主要旅行無啦啦咧行下咧就見到呢間有咁有特色嘅餐廳，咁啊非常之抵。佢有個2人套餐咧，都係200零蚊嘅啫，咁已經可以享受到咁靚嘅環境啦。咁同埋嚟講咧，咁裏邊啲餐都幾好食嘅，居然諗唔到咧，可以想像到有咁豐富嘅晚餐同埋環境啊！咁而家呢度咧就俾大家睇下咧，咁環境咧係點樣啦？無論室外啦、室內啦，都係咁有佈置嘅成分喺裏邊啊！而家睇緊呢個水池咧，佢仲會變色嘅。咁好可惜啦，拍攝當日咧就有少少雨咯，咁啊搞到咧唔係咁多人喺出邊，影響咗個心情。咁而個露台咧，咁望出去咧，仲會望到咧日月杯嘅。不過都幾好彩嘅，雖然落緊雨，都可以望得到。咁啊，望翻喺外面望翻餐廳裏邊咧，咁就都幾靚，咁啊好適合咧，即係拍拖啊，或者係一啲紀念日啊，走過嚟呢間嘢食嘅。咁啊都唔係好遠，其實喺情侶路附近嘅啫。咁嗰個環境咧，俾翻啲相大家睇下先啦。咁就講翻啲嘢食啦，個餐有個沙律啦，咁有2款湯啦，一個黑松露忌廉湯啦，另外一個南瓜湯啦，咁裏邊就有啲羊扒咁樣食噶，咁幾豐富嘅都係，咁啊都係200零蚊嘅啫。咁呢度咧就睇翻呢個餐咧可以喺團購上面嗰度買得到噶，咁就唔係好貴嘅，真係兩個人咁靚嘅餐廳，咁啊值得俾嘅。咁我呢個地圖咧俾翻大家參考翻啦。